要啊！我要繼續懟冧啲，繼續懟冧啲縮頭烏龜啊！我懟冧之前，我要去換咗架車。我架車俾人打爆晒咯，俾啲傻閪警察。Fuck！我要最少打爆晒啲啊！收到。我要最少打。國際軟件，國際軟件。嗱，你睇晒啦係嘛？要唔要俾我機會佢？大家呢啲入嚟做狗搞分子，揾多兩隻出嚟懟埋先啦。得啦，我覺得又唔係學術唔得嘅，但係你哋諗住咩啫？我覺得但係一定要睇撚住佢咯。咩啊？嗱呢啲好 fail 嘅，嗱好 fail 嘅呢啲咧，你哋就咁嗱，我姑姐俾個面試，俾佢 pass 咗個面試先好冇？喂，唔係，大家社團入邊盡一分力咯，每人都幫手睇少少咯，睇一睇住佢咯。好撚激喎！嗱，你唔係得2、3 D 係嘛？佢係陳庭佳嘅好朋友嚟㗎，我識佢條知啊！唔好撚用變聲器得唔撚得啊？你叫佢過嚟揾我啦係嘛？嗱，咁我同你講你係3 D 㗎喎。我完全我哋知道第一次同佢傾偈已經有少少問題嘅啦，已經冇揾佢過嚟揾我。啱啱咧，個陳生就話街哥係街哥同佢講話要揾3 D 嘅。咩啊？佢話想入嚟，但係我話誒，揾3D唔關我事嗰啲。嗱，真係射咗個波落你度啦，3 D。OK。咩話？真3 D。放心啦，好 friendly 㗎，放心啦。傾偈啫，媽咪。咩啊？佢有槍，有槍咪有槍咯。有槍啦，冇問題嘅。邊條啊？邊個嚟啊佢？好啦，過嚟，佢過嚟啊！喂，陳生過嚟啦！
你唔好再我而家灌緊水啊！點啊，陳文樂？乜事？如何啊？屌，啱啱俾啲警察追，一定興㗎喎，大佬！ OK，我仲俾佢打爆晒啲槍咯，你睇我架車。唉，佢哋食得屎㗎啦！咩啊？我啱啱就係想完成大佬嘅任務，就係想懟冧晒所有人，然後佢哋就變晒縮頭烏龜退晒，真係冇癮啊！唉，各位覺得如何啊？大佬你話是大佬。3D 草有咩睇法啊？阿嫂有咩睇法啊？見你都對咗一個啦，咁大家對於佢入嚟有冇啲咩異議？佢走咗喎。佢第一次玩 RP 嘅，大家照一照住佢。即係我記得佢好似有講過。即係又係我個盤啦。咁就咁咯。啊，3D 你決唔決定俾佢入會啊大家 OK 小寶咪得咯。 ？3D 草咧，3D 草咧。我唔係好 OK 㗎。喂，阿陳文樂，乜事？你真係未見過蔣三天呢個人㗎？蔣三天，聽過呢個名咯。覺得佢點啊？啱晒大佬啦！咩原因啊？我想知邊個嚟㗎？我揾個人同碼頭，可唔可以同我講緊點啊？落俾人通緝咁。好啦。好人一個。OK，不如我話俾你聽。屌，我講乜撚嘢喺度？我話佢做乜撚嘢？細面唔好怪。OK，我話俾你聽。收到風話蔣三天係邊個？唔好攬佢，唔好攬陳文好啊好啊樂住喎，而家俾人哋通緝緊啦。我就係你要揾嘅3D，紫色頭髮嗰個。我紫色頭喎。呢哦。個呢個唔係3D 草，呢個係我老婆嚟。嗱咁樣啦，因為你而家都仲係通緝緊，係啊。係啦。你通緝完之後，你就再翻嚟揾我。我想知我點睇我俾人通緝？其實我未睇到啊。3D 喺咪度啊？3D。好啦。喺度。可唔可以過一過嚟啊？3D，打打。可以。可以攬佢。 3D 唔攬得啊！出緊境啊！出緊境啊！通緝緊。一定要捉佢啊！我哋封艇噶咯，我哋封艇噶咯。嚟啦！我哋散啦！散啦！散！散啦！散啦！散散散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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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啦！喂，大家散啦！散啦！散！水散水散水散。
蓋望下先。上咗扣，上咗扣。上車翻差館啦佢。叫咗佢走佬㗎啦。翻嚟揾我哋。仲話攞個服裝包嚟，跟住換咗衫走佬，佢又走翻返嚟喎。